日咧就講到咧，我哋點樣用熱水洗面咧破壞我哋個皮膚嘅皮脂層啦。咁你有冇諗過咧，你條腸可唔可以洗得乾淨呢？因為有好多時候咧，我哋都知道啦，濕疹就係關於我哋嘅腸道健康啊嘛。而家咧有好多咧科學研究咧都越嚟越支持咧腸皮軸線咧嘅理論咯，即係話我哋條腸健康咧，免疫系統健康，我哋個皮膚嘅抗發炎能力啦，我哋嘅健康狀態咧係有密切嘅關係㗎。所以當我哋唔舒服、消化唔好或者排毒唔暢順嘅時候咧，毒素咧就會入咗我哋嘅血，令到我哋全身發炎，最終咧就會喺我哋個皮膚嘅表現咧成為我哋嘅濕疹啦。所以咧濕疹咧唔單止咧係洗面啊保濕咁簡單，仲係我哋內在嘅發炎情況嚟㗎。要修復濕疹咧，首先要搞掂好你條腸，呢個就係點解成日我都會推薦呢一款咧健康啦無糖咧嘅香寶來濃縮蘆薈汁。佢唔單止有好多隻味啊，仲係非常之好飲，亦都可以協助我哋個腸胃咧消炎修補佢啲漏洞㗎咯。同埋咧佢係嚴選呢個有機嘅農場嘅全葉蘆薈㗎，只係揀一啲咧透明嘅凝膠啦。佢更獲得咧國際公定分析化學家協會 AOAC 嘅認證，係全球第一個認可咧蘆薈素嘅檢測標準嚟㗎。再次展現咧，其實康寶萊公司咧嘅品質啦，同埋佢安全咧係達到我哋最高嘅承諾㗎。而家咧係連奧運咧嘅官方咧都係會贊助我哋嘅康寶萊用品啦，咁就係確保咧我哋咧嘅品質咧係絕對安心㗎喎。所以如果你都想體驗呢一種咧腸道嘅修補力嘅話咧，揾翻我哋嘅靚靚皮膚啦、靚靚嘅健康狀態嘅話，你喺留言度寫濕疹，我就會咧直接咧話俾你聽更加多咧濕疹嘅護理秘訣㗎啦，並且話俾你聽點樣咧可以拎到一啲咁好嘅蘆薈汁去搞掂好你嘅腸道健康，令到你個身體冇再發炎，唔需要再受咧皮膚痕癢嘅煎熬啦。所以立即留言啦！而咧我而家作為一個咧7個月嘅孕婦咧，其實我每一日咧都會飲咧2至3個蓋呢個嘅濃縮蘆薈汁㗎喎。咁我就沖水咧大概係500啦至800左右，因為咧佢係低卡路里啦、低糖分啦，同埋冇人工色素同埋香料㗎。咁所以咧完全對我哋孕婦嚟講係零負擔。而且咧孕婦去到7個月之後咧，我哋有一樣嘢叫清胎毒啊。咁所以咧蘆薈汁咧係一個最方便咧嘅選擇，我唔使成日都煲好多唔同嘅湯水啦，因為實在太忙啦。所以你每日都飲2至3杯嘅蘆薈汁，就好似幫我哋條腸咧每一日咧都做一個好溫和嘅 SPA 咁樣啦，幫助我哋嘅消化啦，維持我哋腸道嘅健康啦、乾淨度啦，我哋皮膚咧自然咧會由內而外咧咁樣咧修復得好好㗎。最後回應埋一條問題，有好多人問我咧康寶萊呢啲係咪藥嚟㗎？咁其實咧要話俾大家聽，公司有全球95個國家，我哋每一件產品咧都係用咧食物標籤去入口㗎喎。咁所以咧，如果大家咧好擔心咧，我而家有食緊一啲藥物咧去沖撞到嘅話，你就唔需要驚啦，因為康寶萊咧佢完全係食物嚟㗎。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想咧皮膚靚啲、狀態好啲嘅話咧，你記得咧去預約我1對1嘅營養諮詢啊，同埋你認為我呢條短片對你有幫助嘅，麻煩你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俾身邊有需要嘅朋友 save 低去拎翻嚟再睇翻啊！